我想問一個問題，請問我聽日仲使唔使刀人㗎？定係我要點㗎？我有啲蠢啊！我點算啊？唔係做乜嘢？阿喬可唔可以答我第二晚刀邊個啊？第二晚刀邊個？即係如果有得入嘢嘅話，我再刀邊個？救我啊！你問我，我要做傻仔啊！點算啊？你沒有同意啊？阿咁你講下。咁即係4號係祭司有10號咧，我刀10號咯。咁即係4號補10號啊嘛。咁唔係啊？咁佢仲開緊 game，即係仲有得打咯，係嘛？但其實咁嘅，因為咧，我同 Cory 咧係2.5票可以投死金魚機嘅，但係金魚機咧，你要知道咧，佢係得傳刀嘅，傳咗俾阿喬嘅，咁所以其實最終都係我哋輸咯。你講係啊，即係你咁樣攤嘅話，所以其實好人點都冇得贏咯。好似上晚我哋努力呃個金魚機，但係努力出嚟都係冇用。我係金魚 Hedy by the way。